諗唔到居然有人會共情我老細條發瘟，你共情誰不行，你共情老闆，你瘋了吧你！更加諗唔到嘅係佢會專登發私信嚟勸我，要我體諒我老細。如果唔係睇你個 IP 地址，我真係以為你係我老細假扮嘅。係，冇錯，佢係俾咗人工俾我，但是那是我應得的，係我用我嘅能力去賺翻嚟嘅。就算冇佢，我一樣可以去其他大企業啊，咩大公司去上班。注意我講嘅係上班，唔係面試啊。自己有本事嘅話，無論做咩都會成功，去到邊都會成功嘅咧。你識條鐵咩，八婆？我做咗咁多嘢，咁閪攰，你睇唔到咩？你發雞盲，你又去醫院。我唔單止要幫我老細處理佢公司嗰啲事務，我仲要幫佢照顧好佢8條女。如果要出差，我仲要陪佢一齊去，而且我仲要提前幫佢安排好佢其他國家嗰啲咩亂七八糟嗰啲手續啊，同埋行程。我仲有佢同佢嗰幾條女要去植髮啊，要整容啊，反正做啲乜整改項目啊，我仲要提前去幫佢哋揾醫院。去旅遊，我要提前幫佢哋過去試玩。仔細到連個酒店幾時放喺新毛巾喺佢嗰間房嗰度，我都要搞清楚。我一日24個鐘隨 call 隨到啊！佢之前啊俾5拉捉奸啊，俾個私人跳蝦，然之後咧再俾阿 Sir 拉啊，又俾勒索，又俾詐騙，驚晒冇 face 俾人知道啊！邊件事唔係我幫佢解決噶？呢份工啊真係啲麻煩多到我根本數都數唔過嚟啊！我嘅基佬 partner 一場壓嗰陣時，我幾乎直接住喺辦公室啦，有好長一段時間，真係一直咁挨到我心臟定唔順，時不時心絞痛。我可以話呢份工資我真係攞命搏翻嚟嘅。你乜料啊，八婆？你邊夠生意老白皮啊？你又用3000去共情一個，甚至後個月就賺啦！你發噏風啊你？What's wrong with you？即係 ABCDE 少咗 FU 啊？發咁冧長嘅小作文，你咪就係想試探下我同我老細仲有冇聯繫啫？咩啊？想我介紹你同我老細識啊？你真係蠢到以為我係你以為嘅咁蠢咩？當我國際馬夫啊，家下想攞個橋，屌你屎忽痕，你就去買棵仙人掌翻去勾痕啦！你揾錯人啦，蛋散！再發埋啲咁嘅事嘢騷擾我嘅話，你信唔信我拆你祠堂啊？有咩嘢你留翻拜山先講啦，祝你冚家富貴冚家慘！